Hello, good morning。起身唉，啦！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早，晨早晨，早。 ，Good morning。跟住我啊，好，爽事。呢個咧好似好食咁，好食㗎呢個地方。係咩？去食下。 Let's go。OK，你等。等一陣，幫咗啦，變成私人啦。唔該先。咁我哋 order 啊。好。Let's go。朱古力。我已經購物咗啦。Let's put phone. 食嘢先。delicious。super delicious。食緊 Oreo，再加奶啦，牛奶。請你食嘢。哦。你陣間先至放啊。其實要清理咧先至。你撳嗰個嘢。放喺呢度，放低，之後咧攞啲東西，攞啲東西之後咧可以加醬嘅。試下啦。試下食啊！藍色雞翼。係啊，好奇怪嘅。牛奶，喂！竟然早餐咧都係食呢個 Oreo 啊！咁我哋，Bro，好 delicious。你試下食我嗰個，試下食我哋嗰啲嘢，我嗰啲好啊，考下你，好味㗎。打開，之後咧再咁加牛奶，之後咧食啊！仲有。我全身全部咧都係啲嘢。咩？邊個人啊？邊個人咁？
應該係你嘅。咁多，我食緊嘢唔得閒。delicious。So delicious，好味。Let's go。OK，再食多一個。Bro，一定唔食。Bro，手超級好爽，超級爽。最高啦！我高過你啊，baby！我的媽呀！我仲高過你。有啲水我加。我加咗呢個好味咁。佢樣好似好味。Bro，好味咁。有芝士嗰啲條條。好味。唔通呢個係甜品？你買咗甜品啊？係啊。哇！成盤食咁犀利。Bro，唔通呢個都係用牛奶，咁都唔好味咁。佢樣都好似唔係好味咁。糖 OK 嘅。OK 㗎，應該 OK 㗎。呢度有碎片咩？Oreo 有，但係我唔知呢個有。低過你嘅。喂，你睇下我嘅座位，低過你嘅。咁搞笑嘅。因為可以趕上，可以上去，可以落去。如果你撳嗰個座位。哦。No。家長仲好味嘅。好味。喂，我有辣椒啊！我嗌咗辣椒嘢啊！你食唔食啊？你食唔食啊？喺我嗰度咧，喺我嗰度啊，有辣椒嘢。我果然都食咗辣椒嘢。食啊！俾我呢個。我要 hot dog。哇！切，咁好味嘅咩？估唔到。食藍色 chicken。偷食壽司，偷食。
冇晒了，冇晒東西了。唔通我請你飲可樂。耶可樂，唔好意思喎，我飲晒啦喎已經。特登嗌俾你飲㗎嘛。咁我，你中意咩嘢啊？你中意咩咩蘇打？呢度咧 chocolate milk 啊。chocolate milk 有啊有㗎。幾多啊？幾多啊？一杯得啦。一杯，你唔好一陣間咧話咧唔夠啊！飲咗先。飲咗好誇張，飲緊咧係好誇張。加檸檬，加汁，好味啊，但係好酸啦。Oh my god！好酸。呢一個咧就已經飲晒㗎啦，都話啦，好誇張嚟。使唔使清理啊？好啊。清理咗我都要屙一笪。我俾啲健康嘢。好啊。水。OK， 再嚟。我要辣椒香腸蛋魚子。哦，冇數啦，送俾你一個禮物。辣椒，辣椒，多到唔得啊！bro， 佢聲有咩好核突？你睇下，聽唔聽到啊？你試唔試啊？我都要辣椒。再聽唔聽到佢一次啊？試唔試啊？正啊！你話炸雞腿，呢個咩名㗎？咁誇張嘅 ，bro 咁好味嘅咩？我要用咗啦，拜拜。點點點點點中的男人淚。
唔到嘅。仲有一個辣椒啊，辣椒嘅拉麵。睇下先有咩可以買。